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元朗分行嘅 Eric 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個靚嘅，就係 Grand Yolo 嘅5座高層醫室嘅單位。呢一間係789尺，基本上咧係好罕有地放盤嘅，因為向南嘅景觀關係啦，所以咧喺成個 Grand Yolo 嚟講嘅話係非常之矜貴嘅。過往咧，如果你要睇啲單位咧，都必須要約到一手嘅物業可以先睇得到佢嘅真面目。而今日咧有一間業主咧放賣，咁而呢一個業主咧就將個單位咧保持得非常之好，基本上佢話就冇住過，咁啊保留住入伙嗰陣時嘅狀態，所以入到嚟之後咧會感覺到相係非常之乾淨企理嘅，完全係冇使用過嘅痕跡嘅。事不宜遲啦，一樣都係啦，先睇樓再同大家講解。Hello， 呢一度咧就係789尺嘅3房套連功能套房啦。我而家身處咁咧就係門口位置啦。咁門口咧佢就冇玄關位嘅，入到嚟之後咧其實係一個長直廳嚟㗎啦。咁見得到咧，咁我呢一邊咧咁其實係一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呢邊放翻個6人餐台，甚至可能大家庭少少嘅，做翻個8人餐台都冇問題嘅喎。如果唔計呢個天花嘅話，正常標準樓底高嘅話咧，其實去到3.1米嘅。廚房咧都幾的式嘅喎，咁其實咧佢採用咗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櫃啦。煮嘢食嘅話，煮食爐就喺呢一度，咁係行3枚嘅明火煮食爐。咁隔離呢個咧隱藏式嘅雪櫃啦，咁啊都係採用咗西門子啦。咁其實見到咧，因為業主未用過咧，其實都可以話叫全新嘅。咁啊啲抽油煙機啦，咁見到其實咧係冇用過冇油煙嘅。見到下邊啦，洗衣機位置啊，仲有好多嘅收納空間啊，抄煤氣咪錶啊都喺度嘅，有個梯仔嘅，上面仲可以放埋嘢添㗎。呢一個係一個油壓式嘅一個揭蓋形式嘅。咁雪櫃嘅旁邊咧就係工人套房嚟㗎啦。咁呢個套房咧其實俾工人姐姐用過咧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可以選擇啦，係一個單人嘅直床又得啦。咁啊或者你可能整上面放嘢嗰啲訂製做嘅單人床都唔錯嘅。係啦，咁有冷氣舒服好多。咁旁邊就已經有洗手間喺度，咁方便翻姐姐啊去用咁樣嘅。客飯廳非常之分明啦，咁呢邊頭先所講啦，就係放餐台啦、8人餐台啦，咁呢邊咧就嚟到呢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兩邊咧其實都有天線位嘅，你唔使擔心話邊邊放電視都得嘅。不過如果俾我建議嘅話咧，咁當然呢邊咧就放翻個 sofa， 嗰邊放電視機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咧我哋可以坐住喺個 sofa 度咧，就望住咁靚嘅山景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身處緊咧就係露台位置啦，咁可以見得到咧正南嘅景觀咧，點解會咁矜貴咧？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正南係望山景嘅，而且係非常之開揚、廣闊嘅。假如你話係3座嘅話咧，就望 Midtown 就會望得比較多少少，但係我哋而家身處緊5座嘅話咧，係比較邊位嘅，咁直望出去咧其實望穿㗎啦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座向南嚟講嘅話咧，點解一手咧可以賣到咁貴咧？去到成2萬1蚊尺價度咧，咁唔係冇理由嘅。發展商點解唔減價？就係呢個原因咧，我覺得係。跟住嚟到寢區啦，唯一嘅走廊咧，我相信就係呢一條走廊嚟㗎啦。咁見得到好簡單嘅排列啦，都係講緊客廁啊、細房啊、2房、大房同埋主人套房嘅設計。咁呢度咧就係客廁嘅部分啦。咁基本上咧見到其實都擺放咗少量清潔用品啊。咁其實就可能真係純粹過嚟可能執下屋啊，係啦。咁仍然都係保留住原裝嘅設計啦。浴室呢啲位咧仍然都非常之好乾淨嘅。呢個咧就係第3間房啦，咁都係叫做四方方啦，標準嘅一個房間嚟嘅。咁用同樣地係可以放到個單人床啦，你可以選擇貼翻個窗台位放單人床，或者貼喺牆身呢邊嘅方向都可以嘅。咁你可以預留翻對面就放翻個衣櫃啊，或者一個工作台咁樣又得。咁Grand Yolo嘅話咧，仍然都係保留住一個比較闊身少少嘅窗台，但係又唔算高嘅，佢算比較矮啲嘅。係啦，咁亦都係一個玻璃比較大嘅面玻璃啦。咁我哋見到呢邊咧就係正南嘅方向嘅。呢間咧係第2間房嚟㗎啦。咁第2間房有個特別之處咧，佢就會有個冷氣機嘅擺放位置啦。咁呢個咧就放翻落嚟check 冷氣啊，有冇漏雪種補雪種啊，或者換個主機嘅情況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主人套廁啦。咁主人套廁咧，咁佢屬於直線型嘅，同客廁有少少唔同嘅。咁除咗佢都係浴缸之外啦，咁亦都係比較慳位少少啦。咁通風設備咧亦都做得非常之充足嘅喎。嚟到最後嘅主人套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咧其實都幾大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放翻個king size嘅雙人床啦。同樣地啦，你可以選擇呢邊放床頭或者呢邊放床頭都得嘅喎。係啦，因為佢天線位喺呢邊嘅，咁可以掛電視機喺呢一度。咁呢邊咧就做翻個床頭咁樣嘅。咁旁邊亦都可以有啲空間可以做翻梳妝台啦。咁門後邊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放一個衣櫃啦，到頂都冇問題嘅。今集到呢度為止。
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快啲聯絡我啦。多謝收睇。